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阿 Chris 啊，係啦，今日拍呢段片嘅原因咧，就係因為好多客人嚟我哋鋪頭食完嘢之後咧，都會問我哋，譬如想去星際啊，或者想去呢個葡京酒店啊，或者去大三巴或者官也街係點樣樣去嘅。咁我而家就教大家最短嘅路線或者最方便點樣樣搭車過去。咁當然啦，大家可以提前 download 一個 app 可以 call 的士嘅，但係大家都知道啦，澳門其實尤其是你一放假咧，的士係好難叫嘅。咁所以咧，可能你哋就需要搭公共交通工具啊，或者有啲地方係近嘅，就可以行路過去，係啦，或者坐發財車過去咁樣樣。咁咧，如果咧大家想去官也街嘅話咧，最簡單咧，唔使錢嘅話咧，就去金沙酒店下面坐發財車去到威尼斯人，咁啊可能要行一段小距離，咁就可以去到官也街噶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哋行呢邊，沿住鋪頭呢條路直去，跟住左手邊過馬路，穿過呢個健身公園。咁喺呢棟紅色大廈嘅旁邊咧，我哋會有呢個 lift 嘅，咁啊可以穿隧道去對面馬路。係啦，咁就落去 B， 係啦，地庫。出咗隧道咧，咁都會有路牌睇到啦，可以去到呢啲地方嘅。係啦，跟住我哋沿住呢邊。咁啊，可以選擇搭電梯或者搭 lift 都可以上返去上面。咁上咗電梯咧，咁咧直行。咁大家會見到有巨記啦，呢度有間巨記。好，咁呢邊咧左手邊咧沿住路直去咧，大家可以去到呢個葡京酒店啦，或者財巡酒店嘅。咁而右手邊咧呢邊咧，咁就會有個巴士站嘅。個巴士站咧，你就可以坐車去呢個大三巴或者官也街嘅。咁我帶大家睇一睇係坐幾多號巴士。係，咁頭先咧講緊嗰個方向咧，轉右過嚟呢度有個巴士站咧，咁咧我哋就坐28號 A， 係啦，咁就喺呢個黑橋地堡街落車，咁佢就會直接去到官也街噶啦。咁如果大家想去大三巴咧，就記住喎，要去對面嗰個巴士站，係啦，要去對面嗰個巴士站，唔好坐呢邊，因為呢邊嗰架3號咧係會去到拱北關口嗰邊嘅。我哋如果要去大三巴咧，就去對面嘅巴士站攞3號，咁我哋過去睇睇。咁去大三巴嘅巴士站咧，就喺呢間理工大學嘅門口嘅，係啦，門口呢度有個巴士站嘅，係啦，大家咁可以睇睇啦。咁就會喺呢個新馬路華僑呢個站落車，係啦，落咗車之後咧，咁因為基本上咧大三巴嗰邊咧冇巴士直接去到嘅，咁都會有段小距離會行一行，係啦，會行一行先至可以去到呢個大三巴嘅。好，呢集就係講住咁多先，嚟緊下一集如果大家想知道由我鋪頭去邊度嘅話，可以喺評論區話俾我知㗎喎，咁我再為大家介紹點樣去你哋想去嘅地方。多謝晒，繼續支持我，拜拜。記得關注再走哦。